观众朋友，今日个好目，欢迎收看《福起来》，我係阿明哥劉浩明。今日節目我哋愛紹介一啲可以貼拍，但是他人可能常常會看到，但是更加要過一些看到一啲行業，同時嘅產品，如果到祖先牌位，我哋做豬排。我哋睇屏東嘅女僕有一啲可以30年以上嘅一啲做豬排嘅一啲店，按到3聖堂。有啲店嘅地方呢，其實一般堅持要用手工來做我哋嘅豬排。講到豬排，我哋通常會睇我哋嘅路卡位祖先嘅堂位啦，或冇睇我哋嘅種子地部可以看得到。但是他個人可能讓看到一擺睇嘅樣嘅，唔係以作為過程地部有乜嘅貼拍要去要求嘅，同時寫喺上面嘅字有乜嘅貼拍要求嘅，我哋今日有請到嘅都係我哋屏東女僕嘅3聖堂嘅第二胎。鄭依儀來到個現場，而家同我哋講，伊當初做乜嘅會接下一位伊哋按傳統嘅工作，同時我哋豬排地方又有乜嘅愛特別注意嘅，我哋馬上翻嚟今日來賓依儀來到現場，依儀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係鄭依儀，來自屏東縣女僕鄉嘅3聖堂嘅鄭依儀。依然吼，反正今日來到我哋現場吼，因為頭先我哋有講到講，其實3聖堂睇我哋屏東女僕可以過久嘛吼，可以爸爸已經可以30年。我想請問一下個，而家依然點樣向地步嘅話，它以最主要嘅服務嘅項目係乜嘅呀？我哋最主要係同人家雕刻豬排，過來都會排便，匾額為主安尼。都排便嘅雕刻，還有個豬排嘅雕刻啦吼。但是因為頭先我哋要講到講，3聖堂差唔多30年，譬如講唔算改舊嘅一啲行業啦吼。當初我哋講對爸爸那邊開始做豬排。因為嗰時間我阿公嗰時間佢福建鄉，我爸爸提去做冷凍空調，都隔壁都好有啲雕刻，有人睇做雕刻，睇上伊都睇上，不去點囤雕刻祖先做工牌，你幾少年做，伊都睇上，我可以做一個東西，試試看啦。過來伊都去請問嘅雕刻師傅，都講我都來試看啦，來開始來做一個豬排。第二個本來阿公嘅時節，路係賣福氣嘅啦，吼，福氣店嘅，福氣店嘅地方一天多多少少有時會有賣到排位，我哋咧做工牌。但是阿爸爸都想講家做乜嘅我哋唔即刻嚟做，因為其實即刻做一件事情，我講到啲人講唔可以重新去學一啲雕刻木頭，嗰一部分係去哪學嘅喏？就像我頭都所講過嘅，都講做人去隔壁有啲雕刻咧，都有啲雕刻嘅師傅，雕刻師傅提嘅，都去搶高搶門，過來都慢慢嚟學，慢慢咧自家睇揣摩，用嚟做，過來都自家學啲嘢都變嘅。對於啲在地人來講嘅話，其實佢傳統嘅店可以有人接下去，我都感覺到講而家係唔單止係3聖堂，因為接到很舒服，如果另外啲3聖堂，好多地方有點嘅都可以持續嘅接下去，而且最重要講，因為其實有人接，問題當初唔按人強做我想我接入嘅，我哋講國豬排嘅工作咯。因為對些時間，我都同人哋講，太嘅時間會同人做事，四年間條路。阿蒙做乜嘅唔係自家做條路，即係自家做條架。都自家有啲技術啦。自家做啲技術就嚟做。過來我看到我弟弟更加都睇到背出條路嘛。都睇上，我過來都好佢照顧我爸爸媽媽，順勢同一個家族嘅生意接下來，都同人聽書，嚟佢等於講延續我哋一個傳統嘅做法傳統嘅文化那你差唔多到幾久來呀？我差唔多，我對我輩過來差唔多26、27歲嘅時間。像嗰度行業地位，譬如講萬世提嘅爸爸媽媽隔壁有多多少少去聽書，爸爸媽媽提下做國嘅豬排嘅部分冇？有啊，細時間我哋同爸爸讀書了嘅，拿書了背，都聽書安尼，可以，都坐一啲隔壁可以用嚟雕刻，用嚟同人下用嚟工法用嚟。做生意安尼，
可是有一句话讲，其实细人呢係看到爸爸媽媽背陽台啦，吼，例如講，我們做完事可能都拿一啲蔬菜嘅，吼，但是這多多少少嘛，我認識過也係買個蔬嘅，吼，伊要拿筆嘛，爸爸講啊拿買個蔬咯，拿茶都唔錯嘅嘛。佢天日都講看到伊啲雕刻，佢幾時人冇感覺到有興趣冇對一件事情。幾時人講感覺都係摕個料嘅，都摕個同埋爸爸做事同埋推料，啊冇嘛嘅想講哦。以後會變成哪個事業，哪個工作安尼。咁以前讀書嗰時係讀乜嘅？我讀休閒娛樂，係，所以冇強，嗰係完全冇強嘅路吼。以前係看爸爸媽媽做，歸去開始接也工作以後，其實係冇強用嘅。係冇乜強用，因為你不有嗰度西方嘅東西愛學，嗰度東西愛。即個係揣摩啊，用嚟做較好安尼。佢同時歸到我哋一開始嘅問題，你講，佢雕刻一件事情，以前冇學過嘛？冇，都冇。嗰時古人學嘅嘛？錯。佢對你嚟講，我話雙數會幾難？應該還好，因為我對細時陣看到我爸爸喺做喺雕刻，所以講我用嚟刻，我用嚟做，太始終會有一啲想法，有一啲樣嘅設計，都人嚟做。如看久就點按用下數啦，但是真正開始做法，你哋每比講伊個外行人完全冇看過嘢，可能連書都唔曉得睇，啊對啊下數都唔曉得下，可能連法文都畫唔到出來嘅時間。對你來講嘅話，可能一部分都已經以前聽到爸爸媽媽嘅時間都已經有多多少少學過啦。咁從人家帶到人家話，係咪開始即個？因為爸爸媽媽叫我做事嘛，吼，爸爸叫我做事，而家萬人做萬人創啊。而家主要係還係我爸爸，爸爸，主要係還係伊，都聽到伊做，啊有啲時間，我有自己嘅想法，啊有伊也想法。我想問一下講，咁同爸爸做事話有磨合期？有磨合期，係而家問題喺磨合期當中。咁磨合期是要談乜嘢呢？談我爸爸。因為最主要係伊哋做主要嘅做頭啦。係。那咁係用嘅時間我有爭執。有啲時間會講一拆穿嗰種唔錯，一拆穿嗰種檢查嘅，冇都一個塑料嘅拿唔錯。要到差唔多係咁嘅。但是唔可以講，譬如講，你希望講，像安尼嘅髮型、安尼嘅髮頭。有可能做改變。其實佢發頭發錯嘅時間，有啲人下都講，我哋用嘅用色咧，人哋都盡量配合一點，都盡量去推點，我做那用色都可以。係啊，是可以改變啊，是可以啦。嗰種唔好睇安尼嘅時間，安尼嘅地方有意見冇強用嘅地方。冇，因為主要係談人客嘅法。人客，你等於講人客希望講中央嘅伊啲改變嘅時間，你以人客嘅伊啲意見為意見。咁從即個讓伊接下來也嘅工作以後，爸爸感覺點樣？我想應該會去吧，因為冇買年做嘢嘅技術咧，冇唔錯。嗰種像安尼嘅產業，對南部來講話，其實從其他客家嘅村莊地位嘛看唔到。我哋女朋友可能係，而家啲我第一方啊，將來做啲都女朋友能有。係，咁從這個開始過以後，你這個認為講雙數最難嘅係乜個東西？雙數最難應該係寫詩。哦，寫詩啊！係，我一直覺得係割書嘅一件事情。唔係割書係叫較，我用力啦，用力，係制式化。係，啊寫詩都冇強用。哦，咁啊，咯寫詩唔係如寫太詩啊？唔是我寫講啊。寫佢冇可能話人家會喊嘛？嗰種一部分上面咧是人家還是要用人工寫，冇像要講用印刷的刷上去。冇可能是要用人工寫。我相信要用人工寫嘛，會有嗰種人寫嘅嗰種韻味啦，係用嗰種乜嘅新細明體嚟印上去嗰種感覺，其實都冇嗰種味道。佢從唔寫得出同爸爸寫詩有強用。冇強用，每啲人寫詩都冇強用。係，一啲冇強用。所以講，都有啲味道，因為寫較好。咁幾時人寫太詩一部分寫到一叫人咁寫排比上。我見到話
唔切出事的所谓，就是唔包括认同也是冇办法下双语所谓。冇办法。可是我想问有问题，下双语唔可以出去哈？可以冇？可以，唔过因为我哋用特别油漆睇写也是，所以讲咧出去咧包括是把有一啲技术去用。好，呢啲种係，嗰是最好嘅法律，唔好下查事，嘛唔好下嘅處，因為其實也係一啲他人人，好睇過創業嘅嘢，會看到嘅一啲排比，嗰是看久嘅講，乜嘢下喏安排個，當然唔可能有呢啲事情啦，因為下規劃是根本規劃可能是根本都唔會搬下，唔可以有啲機會搬下啦，嗰是等有也嘅機會，包括因為個也是可以上嘢嘅，佢都唔出事嘅嘢的嘛。係錯。咁人哋明日愛練寫詩哈？會啊，我練寫詩寫毛筆詩啦。寫毛筆詩，因為看上來有大有細嘛，好中間的嗰排好，還有我哋同學嘅試過睇，啊隔壁嘅試過睇，而且看上來詩體冇共用吧？係中間係宋體字，中間係宋體。其實差唔多攏係宋體字啦，伊個都粗，伊個幼，係，但是其實個粗嘅同個幼嘅伊也要下筆嘅方法都冇到共用啊，因為中間看上來話要漂上來嘅種感覺，好，嗰時嘅寂寞嘅時候，其實嘅書法冇共用。係，所以講嘅漂上來都係頭都講嘅特別油漆睇用嘅。觀眾朋友看到人家我分享到講，我哋平常會看到嘅豬排其實有幾多嘅一啲我要求嘅地方。下一堂節目我哋都同講，其實上面嘅事有冇共用嘅要求，馬上過來有莫進台。翻過來，復起來，上個節目我哋來自屏東內埔三聖堂嘅鄭依儀，來到我哋現場同人講，伊當初做乜嘅會接下，伊也要掘佛店嘅三聖堂。我想問一下嗬，從唔知個見緊我哋現場有按到嘅啲我哋講豬排嘛嗬，咁頭先我哋有講到嘅，其實豬排來講嘅話有分黑人咧同火龍人咧，你咪同我哋觀眾朋友再解一下講。哪一係黑人咧，哪一係火龍人咧？好，一片係黑人咧，一片用嘅黑人咧，啊，嗰片係火龍人色嘅。因為按你講用嘅黑人用火龍人，可是因為喺使用上面講，還是講伊上面咧一啲要求冇共用，嗰就分出黑人同火龍人嘅差別咯。上面都冇共用，你看黑人咧是名嘅都喺上面，因個祖先嘛個名對那類，同埋同號都喺上面。火龍人咧，後背都有啲上嘅，啊，就會用嘅摕地背，啊，得去用嘅都係高幫嘅人，得去無共用嘅都係地方摕嘅。我啲家人發，因為見下人嘅黑人咧有亮嘅嘛，嚇，伊哋喺上面有人可能個染發嘅，伊哋可能人個像伊哋木板咧，一亮嘅有差別喺哪咯？哦，伊哋葉片咧係雙白色咧。哦，雙白色咧。係都北部嘅人，係北部黑人咧，係。葉片都較我哋南部人咧，哦，看上來等於講，但是伊黑人咧嗰種等於講，雖然講係北部人，但是也咪名嘅度還是會寫在正面。哦，人哋嗰個對於啲我哋講豬排外形來講嘅話，都可以都提講，也係黑人嘅豬排，還是火龍人嘅豬排。咁我有啲問題都講，譬如講頭先我哋講我寫詩一件事情，尤其是詩對豬排上面一些體驗就看到嘅事情，等於講也是好快，當然會講得到，但是上面咧寫嘅詩有特別的要求。有，一個寫詩會按照個詩娘來寫，詩娘都會上路平時苦，上路平時苦，係，我合上頓路。上頓路，因為你看上路平時佢本來意義都係出上路平嘛，是係啊，佢苦嘛，所以講我合好嘅地方，
要上路平时佢要好能上诶，上吞路啊，上路路的人都有智慧，有丛书的意思啦，系啊，其他都冇嘛，所以讲我学也两个诗，所以我选我哋咧写诗的时候，我选学那一啲诗。对，如果上路平时去50诗再加两个地路，唔係60诗，都70诗，無如11、12。等於如果譬如講我哋而家看到一啲連詩。對同佢是算。對同佢是算。對同佢是算，那把做同臨詩列台過程組，考批審美。所以你看上路平時去，佢是上路平時去學老師啊呢。學簡單法都等於講我哋對頭都要講同詩嘛算入去嘛嚇，同臨詩列台過程組，考批審美，安尼頭12隻詩，都頭當我哋講嘅上路平時去。上路，佮加種講，因為伊係相連嘛。佮加種講啊，譬如講啊，係複姓，譬如講我哋總譜會有張廖，張廖，無如諸葛。咁你對方來話，我按樣去改變也會實現。安尼會假詩入去，也無都減詩入去。假詩入去，如對，但是目前講12也在改的複姓都是3嘅呢。第講你再加到1、2、3、4，我都會減一啲20詩。減20詩。嗰種等於講睇入嘅排比上面呢，伊啲詩書嘅要求，其實都唔係講個隨便都走進嚟寫上去。唔係，佢只有一天嘅規範去做。佢嘅規範去做，因為其實也係一啲。就像我哋從我哋講方言來講，其實歸注重安尼嘅，我哋講吉祥、吉利安尼嘅東西。咁像，比如講我哋個有上面看到個17詩啦、14詩啦，像安尼嘅詩套嘅排列有要求。嘛，佢嘛有要求。佢有數篇都係副篇，做青龍右白虎嘛。所以做數篇係最大嘅。做數篇個大。所以我哋看咧話，主牌面方做篇係最大。面對主牌，對主牌安尼看錯，以主牌來講嘅話，係左片係個路為主線，個左為主線啦，個慢慢地安尼排過來。應該係安尼講，中間你推個陣就嘅中間，有左數片係最大嘅，過來再過來都安尼排可以，對地杯到腦杯，對地杯到腦杯，係呢嗬，頭頭13詩係最地杯。13、14、15、16，安尼排。但係如果對中間，譬如講伊啲，譬如我哋臨詩來講，對中間開始慢慢的，我哋講開機山一出去。嗰時都對左片咧最左嘅，我哋咧主線開始13、14、15、16、17、18。都像書一樣嘅，慢慢的對伊啲中間咧，我哋講主幹，書嘅開始慢慢的開機山一出去。嗰安尼嘅話，佢上面咧一天係講過程嘅人嘅。每天有啲係玩錯嘅人問題寫上去，客家人冇嘛嘅經濟講我玩錯都唔可以上主牌。佢冇萬上佢上主牌，唔係怪嚇。唔係啊，客家人冇嘛經濟啊，我哋會用嘅縫子疊上去咯，就代表講，我哋玩上但是已經寫上去嘅，但是也人家玩看可是用一啲縫子嚟疊上來，但是等於如果嘛算是已經登上主牌啦，佢從因為我哋其他人係講一啲詩面嘅一部分，我哋看好了，佢其實上面咧發條兩片都冇發錯嘛，可以講。有部分係咪同人哋意義同人哋觀眾朋友了解一下好？隔邊發錯旁邊兩片嘅發錯都會有調嘅進化，就都嗰種鳥語花香，就睇有嘅地方有中法啊，係東西係。上面嘅部分咯，咪係蓮花同調嘅，咁咁樣嘅意思。但你看好了等於講。把主牌變成係一啲圓嘅碌卡，係錯。一啲圓碌卡，譬如講中間嘅部分都一啲加速，而底下有一啲暗盤咧，一啲帶，隔壁都有，就像我哋見喺啲碌卡，隔壁一定會有一啲花樣啊，嘛什麼，上面都有一啲像傘，嘛係像如意嘅嗰種傘燈嘅嗰種，同我哋變成我哋啲木燈樣嘅，真係主牌看好了，如果像一啲
过完整的一个家庭。嘿，都去像个开家庭、开大厝。咁像一般来讲嘅话，也要国土有要求，有国土嘛有要求，佮插村咯做对了。你的吉祥的尺嘿，寸，佮文公尺上面有几多嘅好嘅思念喺上面。哦，嗰種國土嘅部分要先量好。咁聽你講，因為更加有時隻陸下幾多年有不同嘅冇辦法有安排嘅豬排，有人做過細型嘅豬排。有啊，蠻有人做過細，我哋都更加都幾多客製化。但是問題係，嗰種我做過細型嘅話，我試下唔係點樣呀？做下唔好弄嘅話，都最好係下三胎。哦，最好下三胎。可能對我開始，我爸爸、我阿公，啊冇對我爸爸、阿公、阿太，安尼下上去，最後係下三胎。好，因為好係，做乜我哋講，因為有時嘅，譬如講我哋從來講，我哋客人咧祖先全部都同鄉嘛，好，但是有啲有人去台北工作。好，以這個買嘅物嘅，好希望講提幾片嘛可以服侍阿公，好，而馬上要搶一啲豬排，好，我鼓勵搶一啲豬排，好，搶一台北這個去服侍，但是像我哋台北嘅話冇辦法做安泰嘅豬排啊，如果想要買一啲細型嘅豬排，咁你嘅話如果建議講至少要下三胎都錯嘅，係應該下三胎，其實你看中間你推個等數都係七個。祖先咧，哦，所以我祖先都全部係關，都全部係包括喺地配啦。所以講上胎都可以，其實上胎最好是記錄我爸爸、我阿公、我阿太係嘛，所以其實講客家嘅豬排都可以啲，我祖先係蠻嘅名嘅，係我哋爸爸兄弟係嘛，我阿公嘅兄弟係嘛，如果可以看得到。咁將唔單係睇骨豬排嘅時間，又發現到講，其實睇我哋嘅豬排地配。係咪可以看得出我哋客家文化睇下做排啲嘢咯？可以啊，都可以看到其實客家人歸顧家庭，我哋家庭我哋種族係慢，其實客家人都第一段以前佢講客家人歷史嘅時間都講客家人第一段你都開年起奶，啊佢第一段做排都講哦，我哋對奶來，我哋可以記得哦，假如講看相鄰嘅有個西河塘。西河塘，我哋對西河嗰邊過來嘅，所以佢可以講，我哋祖先對奶來，我哋可以啲，我哋祖先係慢，所以豬排地位可以看到幾多對家族意義嘅地位。等於你講，一啲豬排唔單止係記錄嘅我哋祖先嘅過程，其實同時嘛係記錄嘅一個家族，嚇。而世世代代也要一啲變化。咁從這個開始嘅家呢豬排時間，我想問下，豬排嘅大小一定係五色係咪？係大小係五色，因為較鹹絲啊。哦，絲較鹹。啊，大部分都用金漆去寫嘅絲。我哋係用金箔。哦，用金箔寫絲。用油漆啊寫疊金箔上去。哦，金咩金漆哦？唔係，係金箔。等於如果唔先寫嘅，把金箔染上去，讓你裁下。係，我幾費工呢？係啊，所以講嗰邊嗰時節佢有耐心睇錯題嘅，寫絲疊金箔。從我哋觀眾朋友可能會想啲講，譬如講我哋搶定作為啲神豬排以後啊，咁我哋按樣嘅去搶過去啊，我哋攞出隻視察水過去下，還是講我哋要有啲儀式咯？其實神豬排完全定位嘅之前係一啲東西。哦。好，等於講定位以後，人都可以開始擺，所以對我哋嚟講，我哋嘅最貴嘅時都防止爆開以來，我用柴最貴都可以嘅。哦，但是有啲人貴起以後，可能有啲人會插法師來開講，冇得講安尼時間，然後會變成神豬排，希望在睇金錢嘅時間，亦都等於一啲物品啊。係錯。可是聽佢睇啲節目地方啊，我發現到講，其實看起來啲幾簡單，冇得講我哋常常看到神豬排地方，其實唔單止也要試嘅數目，還有也要寫嘅詩，其實咪有啲幾重要嘅要求。休息下喎，等下我哋話嗰度好精彩故事。
翻过来，复起来，上一节目我就来自屏东内埔三圣堂的郑义仪，才能讲主攻排位上面的诗的要求。我要想问一下吼，从头到尾讲到系诗嘛吼，他头都嘛有讲到，万世时间唔会听书爸爸拿个书头的。咁一條上面咧，唔講上面咧幹毛啦，冇隔壁兩個依啲學堂人做工排位書頭嘅，而係咪冇強嘅要求啊？係中間咧排線，係那個有些嘅地方排線係用嘅ヒノキ，用純柚木，啊兩邊一純幹毛，係用種樹，啊台係用五行煞，因為五行煞較重。哦，五線它嗰種好啊，係嗰窄大嗰盤係。咁上面嗰中間啊用我哋講柚木嚇，我都講我哋講杉木啦嚇，係咪檜木？總係用嘅咯。因為嗰樹會較平，哦，樹較平，較側，安尼我哋咧做排線嘅地方一定會側，啊冇白白把都冇看。哦，因為像安尼嘅，我哋咧祖先排位可能一擺做下去，像有啲唔會做過太嘅太加速嘅，伊可能一擺都可能會8個人。哦，我嗰種講有像有條樹嘅，可能濕到一些水，如果佢靠，我哋熬嘅時間，其實都對都冇嘛。嗰時我希望講有啲樹嘅至少可以啲幾好嘅樹嘅。嗰個兩片有冇見過樹嘅做嘛咯？因為種樹較軟，枝體較軟，所以你雕刻嘅時間較好，方便較順嘅。嗰套上面有啲人講，寫上面是有的係吟詩，有的係詠詩，一部分用一份。其實吼，我哋寫喺主牌上面係詠詩，全部詠詩。詠詩嘅意思都係飄紅去咯。因為像我哋音樂強用，音樂嘛係詠詩飄紅去落嘅。做乜會安尼？因為我哋喺度陽宅。風水上面講陽宅，人喺啲地方，所以講嘅詠詩。啊，種刻呢嘢都吟詩，吟詩都用啲木鐵，人家幾片木鐵，啊冇都塌紅幾片都用吟詩。嗰種伊要更加吼，其實係一個名錄嘅時代啦吼。嗰種即個有想過一把即個嘅，譬如講有事業，變嗰條名錄方面幫他人啲。有啊，以前係人嘅生意都係。假使唔做好，人家人都看哦，你做牌好喎，對哪做嘅，睇哪做嘅，加上嚟去，人哋都來做，啊，更加都人哋都上網絡世界，人哋都用睇咩網絡做嘢，啊，嗰種本太間人哋。係因為講最同人講啊，佢人家都看到嘅做牌個寫案吼，人家咪有本看做牌咯，基本都唔可能冇看到做牌。嗰個其實按你口耳相傳嘅技藝過冇啦吼，但是人家新嘅時代如果有新嘅做法，或者標嗰條名錄上面本他個人啲，佢標嗰種名錄上面他個人嘅反應樣嘅呀，反應幾好。人哋嘛接到嗰度咩女僕上咩，人哋也偏客人咧聽到，嗰度係對，比如講，人哋接到一啲對泰國來嘅人客，一啲泰國做生意，啊上講喺搶豬排過去做，啊唔係按樣嚟做，啊喺名錄上面看到我哋，啊都做一啲豬排，古來時間做豬排，然後帶過去。咁而係客人啊？係客人。哦，而係客人，嗰時其實佢上一潛一啲客人嘅做牌，嗰度喺名錄上面看到人哋嘅名錄嘅一啲自信，都搶嚟做做。咁而上一做做牌，嗰種形式都也下，還是講有特別嘅樣嘅咯？都係傳統嘅一種。都傳統嘅，嗰時又唔係看到人哋做嘅東西，其實係以上愛嘅嗰種做牌。嗰時以趁個古來嘅時節，而係先下天台，還是講古來嘅時陣存在？以前下天台啊，係下天台。古來那看哦，我係做用嘅用詞，我係做一太細插春用嘅，啊做好嘅我都睇下電到人做好嘅咱顧去。哦，安尼，我相信伊聽過聽咧吼，因為其實無多好潛見㗎。係錯。係啊，尤其係講伊可以做到一啲客人咧，傳統客人咧一啲做牌吼，尤其係貴泰國一定潛到啦。
一定请唔到啊，无做嘛过来请哦。嘿，有意思讲唔咩，其实像人讲，佢讲你上面写诗都好嘅啊，但是你讲今年唔单係上面，香港發現講，佢上面嘅詩唔係亂寫呢，佢詩，佢伊寫一道雜詩，其實係有佢清楚嘅要求嘅吼。嗰種也真係愛伊啲傳統嘅落點，然後地講其實也地步咧，人講伊啲紙裡買夾一件事情。但是我想問一下講，像咱哋伊啲，人講伊啲主攻牌。對佢是天壇多做好，我花幾多時間？我哋差唔多要做兩個禮拜，2個月係。如果講我今天壇下起嘅，嗬，做到我可以拿到兩個禮拜。最少要兩個禮拜。係。即最花功夫嘅地方喺哪咯？都係寫詩。嘅詩唔可以寫出，唔可以寫。嘅兩篇還可以玩過，雙面還可以玩過，但是詩寫差都快。係。嗰首詩啊，是一筆一筆慢慢的寫。咁本你寫詩以前咧，你係咪要先啲幾多人？人講再上去確定講嘅上面嘅詩祖先嘅名啊，有唔錯喎。因為上去都冇辦法送，都冇辦法改。哦，一開始係我哋人下帶一定嘅族譜，過來講，過來說我哋要刻族牌，我寫埋個名，萬年嘅名嘅上去。我哋做好嘅，我請一定來看，來對名嘅。佢要小長毛，我唔錯。佢要做毛，好誒，看何時何年搶在搶過去。哦，看何時何年能搶過去。嗰時我再上去確定一件事情，因為祖先嘅名啊，絕對唔可以寫錯嘛。做好以後，我寫啲好嘢嘅去帶過去。佢像一般咧就講，比如說我哋見家我哋咧觀眾朋友有想到講，今日看今日節目，我嘛想要做一啲主牌，好冇？如果因為有啲人可能對錄卡到別嘅地方，嚇，細別嘅地方過叫嘅，我一次都冇主牌，想要做個主牌嘛，有乜嘅經驗？其實做主牌都可能錄卡，控奶，控奶。看體勢，可以體勢，係。再來都係講嘅，可以寫三胎主線上面。嗰種冇安胎地方，話至少三胎。係。所以講有啲地方可以用主牌，都可以嘅。嗰時，等於如果嗰種今年喺台北，冇如果譬如去嘅地方，嚇我哋，比如我工作嘅地方，今年上到愛把我哋嘅祖先，嚇搶過去，即個係服侍嘅時間，想做嘅主牌，像我哋意義講嘅，即個可以先做一下，即個一啲不同嘅體勢，嚇，唔即個唔是做到安胎，嚇，但是唔可以做到過細型嘅，但是唔至少我想三胎嘅祖先，嚇，三胎祖先嘅名啊，不用下去安尼都好嘅。咁從健康來講嘅話，要特別係咪要求講，我要即個上愛嘅形式嘅主牌，有安尼樣嘅要求？有啊，你看那個T3嘅。佢對人家對名錄上面講，條間我做也形式，可以拜託你同佢做嘛，所以我哋都看咧，我哋都係實際，都係同佢做出來。但是唔好，即個冇講，請問你做安尼形式有乜個特別嘅意思冇？冇啊，人家都看到，有個講，佢鬧，人都會想做安尼嘅。但是有可能冇可能，佢根本搞唔清楚，伊都拿伊哋佢講嘅形式，但是其實可能，你懂嗎？伊即個可能乜都唔知啊，冇想我冇人講，伊做乜我想做安尼形式啊？其實吼，人家來做主牌，最主要係都係不用睇盧卡夫斯嘅主線。一定有啲誠意喺地方，係錯，所以一定來做，我哋都做，即係我哋推定做好勢來，拆穿買個思念都推做好勢來，最後都係人哋故事。所以拆穿一件事情馬上確定到錯嘅，係錯。可是有啲人講，有啲人嗰種根本搞唔清楚講，唔講我拆穿，他們做出來，我講哎呀貼過膜貼寫麼？所以我哋會用插推講，一太一些，地波要買個屍體地波好事啊，跟文公差地波要好事嘛，好嘅事人地波，所以推定解釋講，我哋做一個，去做一發，係咪？我想問一下，從而家來聽主牌嘅人嘅年紀差唔多一太細啊？差唔多，而家都差唔多60-70歲。差唔多60-70歲嚇，可是唔用文公差一啲說明，而點樣談嘅啫？當然是。你這個以前的溝通過程裡邊冇嗰種溝通不良的人嘛？冇，因為人講唔可以做快啊，係啊，人講傷，人家一定唔愛嘛，講太大忌，咁我都進財嘛嘅好嘅事呢，一定都好，也嘅好，
嗰時你真係都相信專家嘅話嘛，因為專家唔會特別去刁難朋友，因為係用嘅一個叫嘅一個東西。咁一好事成係人哋研下會即個托，還是按人托？研下這個托，研下這個托。係，其實你看日曆上面都會有寫記事，嘛，宜記事、宜記事、宜進屋什麼的。哦，幾樣你都可以嘅，係咪？都好年。嗰種譬如講一長嘅時間，我哋愛要特別愛要隨他下，還是講我哋都儀式擺唱歌都可以啊？我拄到最特別一擺係人家唱嗰種樂隊敲鑼打鼓，我都會唱鼓去。哦，而哋都佢慎重嘅去把而哋嘅主公排位，有人來隨他，安尼把伊唱過去。咁可能攰到落卡時嘛，係一啲安尼一啲按錯嘅一啲歌唱。咁將我哋把主公排唱過去以後，攞唱師傅來做一啲開講係咪？錯，係，我都可以講好，就比方上輔助上面，過來都可以擺。咁總一般來講，譬如講我哋每擺睇嘅公演過節嘅時間，如果去整理我哋嘅主公排位嘛，嗬。從依邊從我哋嘅材質嚟講，一般來講，按樣係去把伊裝一個清腔啊。其實用清水都好嘅，用清水都好嘅。嘅一般嘅清潔用品最好唔好用，因為清潔用品會同個絲搓起嚟去。好，用清水慢慢地出都好嘅，因為有時大部分都係我哋講點上嘅鹽，就用清水去慢慢地出，因為清潔用品可能會把絲搓起。咁從呢個按人強，你就入去一啲研究嘅點咧，要對未來有乜個打算？未來打算都從可能可以變得講日常生活化，可以做到人家可以講，還有啲小物，創意小物啊呢，最好是安尼，可能人家會想講，我對那類我祖先排位，我用嚟講當較好。等於講，伊唔單止係伊哋完全表我聽下人咧不同地方嘅東西，同時聽下人嘅神法地方嘛可能會出現啦。看下今日節目，我發現到講，其實主排從入邊開迄個改老嘅一個工作，但是今日就有像安尼嘅意義，也有新的一代來到我哋呢一個傳統嘅工作以後，我發現到講，其實傳統嘅工作會因為有一個新的一代嘅接棒。可以發現到講，以後未來嘅路可能會一行一睇。今日個感謝意義來到現場分享很多唔同故事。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大家可以睇網絡上面、臉書上面搜尋上聖堂雕刻，歡迎大家來與陪聊。休息一下喎，得聽下嚟先來傾下運動哦。我跟福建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